Hi， Hi，今日我哋嚟衝出香港，我哋去日本 ，Let's go！ Go go！ 出發！快過你啦，拜拜！拜拜。我哋就係呢間啦，爆晒光添。OK，呢間。原來佢係自己 check in 噶。溫泉時間。我哋就去到酒店啦，呢間係溫泉酒店嗰啲嚟嘅。我哋睇下間酒店係咩樣啊？佢嘅設計就係坐一張，有張台，有個熱水，有個電視，跟住下邊有個夾萬同埋雪櫃，超方便喎！我啲懶人。哇，成排掣喎！唯一優點就係近機場嗰邊咯，因為我哋今日趕到尾班車，跟住過到嚟，去到日本嘅第一餐，喺 Lawson 度買嘅，食嘢先。好味啊！好好味，好好味。是但。OK 喎，試下便利店啲飯咯。你一定要試下我呢個，超好味。但係有啲心理準備，因為佢實在太過好味。食唔到好勁嘅 wasabi 咩？我食到啊！點解會wasabi嘅？唔知啊，好搞笑啊！一定要記住呢一個好嘅 wasabi 味，醒晒。真好正，試埋個意粉，有啲稍為冇咁好味喎。琴日好似冇點介紹呢一間酒店，咁我哋去咗呢個星野集團嘅歐毛酒店入邊去住啦。因為琴日真係太衝趕啦，其實瞓咗一晚啦，咁都幾舒服嘅。整體而言係我都覺得值得介紹下嘅，因為佢喺車站附近啦，咁同埋敷羅啦，6點零落咗去浸咗個浴啦，邊有嗰啲碳酸啊，有一個咩電器啊咁樣，嗰兩個都比較即係放鬆下自己咁樣。碳酸好得意啊，好似咧可樂入邊嘅一粒冰我哋。跟住我哋就睇民宿嗰邊先，轉頭見，耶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到民宿嗰度啦。呢個人整緊啲咩咧？佢喺個解緊圍啊！佢喺度密室逃脫緊啊！我唔揾到個密碼，開到啦，開到啦！我攞到鎖匙啦！好嘢，我哋可以開個密室啦！OK。特種兵翻到嚟民宿啦！翻到嚟第一件事係咩咧 ？Room tour。咁咧有啲咩咧？係咪以為係衣櫃咧？佢唔係衣櫃，佢係 kitchen。佢真係一個廚房嚟㗎。我自己入嚟嗰下都呆咗。下個地方咧就係廁所，乾濕分離非常好。有佢有個唔好咧，就係咧佢好嘈。係好嘈，仲要係好嘈。好啦，入到嚟啦，都幾大間嘅。跟住之後下邊咧就係 sofa。咁因為咧我入過嚟啦，咁所以變咗做其實開始有少少亂嘅跡象㗎啦。呢一度咧就有一個最中意嗰啲台啦，咁就下邊可以有個暖爐嗰隻，就坐落去就舒服啲嘅。床啦、電視啦，同埋雪櫃。不過咧個雪櫃咧，雪櫃好嘈啊！係個雪櫃好嘈，個雪櫃嘈到點咧？就係佢嗶嗶嗶嗶嗶嗶嗶咁叫嘅。不過而家暫時佢又突然間唔叫，因為可能我又無意之中搖咗佢兩下，跟住佢又靜咗。佢而家唔嘈就得㗎啦。佢嗌啊！好嘈。就嘈啲咯，不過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接受唔到嗰隻。佢間房咧，佢有暖氣可以行嘅，咁所以變咗做其實都開咗暖氣啦而家。咁跟住呢度咯，就係個暖氣啦，佢會直接暖住張床。
所以都幾唔錯嘅。其實佢個設計整體而言都舒服嘅。室外而家好似唔知應該6度定唔記得幾多度啦，都 OK 嘅，接受到嘅。由酒店同呢度對比嘅話，呢度會舒服好多。價錢方面啊，其實差唔多，但係即係位置上算係又未到話好僻，又未到話好近。因為酒店嗰度其實行2步4步到啦，其實已經去到張床度，其實好逼嘅成個環境。咁民宿真係舒服啲嘅呢一邊。其實又唔可以話2條街，1條半咯，喺中間位，始終即係一條環街咁樣，中中挺挺咯。都叫近㗎啦，因為行5至10分鐘到就一定係會去到車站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話論真係好近呢，酒店嗰度就真係過分近㗎啦。樓下轉左就係車站，唯一好處就係近咯。理論舒適就冇咁舒適㗎啦，就變咗。因為酒店嘅空間細啲，民宿就所以會舒適少少。最後有一件事想分享俾大家聽啊，有鑑於我哋租嗰間民宿嘅時候呢，冇做好嘅資料啦，喺間牛郎店同埋嗰啲色情場所嘅附近，所以通常夜晚都會有人鬧事啊，或者可能係飲醉酒啊咁樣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 Room Tour 嘅感受。